氣雖然麻麻地，但就是青春的學員 Stephanie 梁樂彤和 Midori 劉廷君依然在商場的戶外地方進行 busking， 冠軍的 Wins 洪允琪都有來到捧場啊。比賽完結後，大家都各有各忙， Midori 忙的依然離不開音樂。我就學校，因為嚟緊有個大的 band show 咁樣，同埋自己嚟緊都有個學校的一個小小 concert， 所以就忙住都是夾 band 咁樣咯，係啊。我最近就準備緊電台啊，同埋因為爹哋媽咪啦，就去咗旅行，去一個月，咁我就去咗媽咪畫室嗰度幫手教畫畫咁樣。做電台咧，自己緊緊張啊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我把嘴講嘢係好笨嘅，咁電台其實都係因為 live 啊，都幾趕嗰個急住掹啦個腦同埋啲口才，咁係一個好好嘅訓練機會咯，我覺得。提到開 TV 嚟緊會製作好多唔同類型嘅節目 ，Stephanie 同 Midori 都話好有興趣參與。我自己咧其實係都幾中意食嘢嘅，所以我係想即係試下嗰啲飲食節目啊，或者有一啲綜藝啊，即係可以同佢哋一齊玩啦、最緊要係啦，即係一齊開工啊，又可以一齊玩咁樣。真係，我都想玩綜藝好耐嘅，即係。大家成日咧，我哋私底下其實每次約出嚟 review 咧，都會玩 game 啦，真係笑死我！尤其是玩大電視咧，所以我都想喺綜藝度可以大家有機會可以約出嚟一齊玩咁樣。除咗綜藝節目、旅遊飲食節目之外，原來 Stephanie 最有興趣嘅，竟然係參與呢樣，連 Midori 都話估佢唔到，嚇一跳啊！我係好想試下拍古裝嘅，係啊，我係好想試下做嗰啲叫咩劍俠啊，我覺得好型啊！即係做咩女王公主嗰啲，我冇興趣，即係揸把劍嗰啲，我覺得好型。我想象唔到你插住啲筷子啊！你個唔係啊，佢唔係插筷子，嗰啲黑色衫嗰啲叫咩刺客啊？同埋我未見過大家穿古裝啦，我覺得應該都幾有趣咯，如果同你哋一齊。笑死咯！古裝劇有冇機會拍？就仲係言之尚早，不如大家都係再聽下佢哋唱歌先啦。我再沒勇氣向你講舊事，沒有勇氣相愛另一次，係你在睡眠忘記談笑傾談，但已經當成往事，還是記起。无道理的对骂，是年纪小的发誓。冬天你难忘记，只盼我怀念，多么讽刺。情人不爱你，还不爱你，凭什么否定你？月光有人流起，有人笑。